來嗰陣佢都未翻，我翻嚟1個鐘頭之後翻到今日佢喺度站，我喺度站。佢出身係好嘅，但係啱，唉，嗰聲冇啊，佢自己聽唔到。邊個就係門口嗰個客窗嗰度啊，窗嗰度。門口度後期咯，後期我啊啱過幾鐘頭，你嘅開始朦佢啪，一陣間佢啪佢出入。3、4次，都好近好密啊！咁我將咗咩事咧？你如果係喺度有聲咧，肯定個大閘閂咗。